電腦雜談，咁我哋繼續順住呢個董小姐嘅語出驚人呢，就繼續嚟討論一下點先算係海龜喎。咁有啲人認為海龜咪就係離開過中國大陸喺出邊浸過鹹水嘅嗰啲咪叫海龜咯。咁我去馬爾代夫玩一個星期再翻嚟，算唔算係海龜呢？咁啊有啲人就話梗係唔算啦，你起碼要喺出邊讀書啦咁樣。咁如果讀書就算做海龜嘅話，咁出去打工算唔算海龜呢？咁啊，其實呢，如果你懷疑海龜入邊有間諜呢，咁其實呢，就係呢啲人嘅思想係有問題嘅。咁我又識得有啲人喎，佢雖然喺海外呢就住咗10年8載，但係佢哋獲取信息嘅最高級渠道呢，不外乎就係微信公眾號同埋呢個小紅書嘅。咁呢啲人呢，雖然個肉身呢就喺海外，咁但係佢哋個心呢就一直都喺中國大陸嘅喎。所謂身在曹營就心在漢。咁呢啲人啊，又算唔算係海龜呢？我覺得佢哋充其量呢就叫做海漂，就好似嗰啲去北京打工嘅北漂，去上海打工嘅滬漂咁樣。佢哋雖然呢喺嗰啲大城市度打工，但係佢哋呢個心呢都仲係心係家鄉嘅，賺咗錢呢，係諗住翻鄉下買屋，咁啊開個髮廊啊，開個士多啊咁樣。咁呢啲人啊最多只能夠漂，咁啊相同性質呢，就有所謂嘅海漂啦。咁呢啲人就算佢喺出邊好多年啊，佢都唔可以叫做海龜嘅喎。從呢個思想上嚟講，咁啊又有一啲人呢，佢其實冇離開過中國大陸嘅，但係呢，佢睇嘅電影啦、聽嘅歌啦、讀嘅書啦、個腦入邊嘅價值觀啦、佢嘴上邊講嘅方法論啦，全部都係外國嘅。咁呢啲人又算乜嘢呢？就好似生活喺圍牆入邊，咁佢又諗辦法攞堂梯，咁啊久唔久呢，就爬上去嗰個牆嘅上邊呢，就望呢個牆外邊嘅世界。咁呢啲人啊，雖然個肉身呢就喺中國大陸，但係佢心呢就同海龜係一樣嘅喎。咁佢呢啲人應該定義為係呢個海龜啦，我覺得。咁大家又點睇呢？由此可見啊，董小姐呢個海龜入邊有間諜呢一個講法呢，其實就冇咩邏輯同埋冇咩呢個可實踐性嘅，即係你冇辦法根據一個人嘅呢個行蹤啊，去確定佢究竟係唔係海龜，就更加冇辦法確定佢哋係唔係間諜啦。咁我就係咁睇嘅。